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雲端命理研究所嘅 podcast，我係小雲。我係 Ryan 啊，今日我哋不如講下庚金呢個日元呢。好啊，咁庚金嘅日元啦，意象咧，佢就係一把刀啦，一個劍啦，咁佢係一個工具嚟嘅，刀或者劍。咁話明係金啦，咁佢係一個陽嘅金，陽嘅金咧，即係剛強啲嘅。咁佢咧剛強嘅劍，即係咩咧？就係帶有一個攻擊性嘅劍啦。大家可以幻想下以前古人佢哋咧要格鬥嗰陣時咧，就係攞劍或者刀去格鬥。咁所以咧，庚金嘅人性格咧係存在攻擊性嘅。係啊，庚金佢嘅攻擊性除咗佢嘅肢體語言之外咧，嗰個性格啦、快、狠、準、硬啦，同埋說話好似永遠都帶住把刀咁。係啊，冇錯。所以嗰陣時學庚金咧，其中有一個 point 咧，就係話庚金嘅人咧係相對係無情嘅，因為如果佢帶有情，佢就做唔到快狠準啦。嗯，都係啊，特別係一啲喺我認識庚金嘅朋友之中啦，佢哋好多時都係冇乜點講情面嘅，咁啊好有唔好嘅，咁佢對事不對人咯，但係就說話真係好有攻擊性。庚金雖然佢好有攻擊性啦，好似把刀咁啦，咁但係每樣嘢都有優點同缺點噶嘛。咁庚金嘅優點就係快狠準啦，做事唔拖泥帶水啦，好捱得啦，好硬朗啦。咁佢嘅相對缺點就係講嘢好串啊，有陣時真係話裏藏刀啊，俾人嘅感覺係好硬淨，即係好難有情面講到啊。咁啊，小雲，你生活中啊有冇啲朋友啊，或者啲同學啊，都係庚金嘅日元啊？我都有舊同事有兩個咧，佢哋係跟緊嚟嘅。咁話說咧，嗰陣時公司咧就好細嘅，咁佢哋咧就同老闆啦三個人一齊咧，就係開創咗間公司。咁咧佢哋都係要負責去揾客嘅。咁所以咧，跟金嘅人咧，我自己都覺得係好適合做呢一個開荒牛嘅，因為咧，咁大家可以諗下啦，其實平時如果去做嘢啦，去開始一個項目啦，其實好需要一個人咧去衝鋒陷陣，或者去開闢一啲嘢。而刀嘅功用咧，其實就係咁樣樣。咁所以咧，呢兩位同事啦，佢哋係好叻咁樣去開創一啲嘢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佢哋之後係咪一個好好去持續地去做一樣嘢咧？我自己就覺得佢哋嘅性格咁可能比較急啦，一個金嘅人，因為係快啊嘛，佢哋未必係好有耐性咧去完成一啲好日常好 tedious 嘅工作嘅。咁但係如果佢開創咧，我覺得佢哋真係做得非常之好。嗯，你有冇一啲名人嘅例子啊？有冇啲咩名人係庚金嘅？啊，有啊，話說咧，我未學八字之前啦，咁咧有人同我講話咧，佢原來有個朋友咧，佢係有同個王維基咧去做嘢嘅。佢話王維基講嘢咧係超級快嘅。我唔知大家咧身邊嘅庚金啦，係咪講嘢好快啦？但係我覺得當一個庚金佢真係身強咧，佢係一定係講嘢好快啦，做嘢好快啦，好狠嘅。而我覺得王維基咧，雖然大家可能比較上喺電視機見到佢啦。但實際上，大家可以見到佢嘅行事作風啦，佢對於一個市場上嘅反應啦，其實係非常之快嘅。而呢一個其實係好見到庚金去處理問題嗰陣時嘅情況，亦都係一個好典型嘅庚金。嗯，係啊，我呢邊都有一個名人啊，係啊，咩人咁啊。嚟㗎？睇開體育啊，跟開體育啊，MMA、UFC 嗰啲聽眾應該知道啦，有一個 MMA 嘅傳奇人物啊，Conor McGregor，咁佢係庚金嘅日元嘅喎，咁係啦，講下佢古仔俾大家聽啦。咁出身係一個攞社會救濟金嘅愛爾蘭家庭啦，咁啊生於喺呢個即係喺呢個都柏林咧南邊都比較差嘅地區度成長嘅。咁之後佢就做呢個水泥工啦。咁外國嘅水泥工都揾到好多錢，即係唔同香港，即係外國嗰啲水泥工係即係一粒鐘可能都50-60歐羅都唔出奇嘅。好啦，咁但係有一日咧，佢就覺得呢份工好悶，佢就唔想即係做成世水泥工喎。咁佢就 quit 咗份工啦，就去咗練 MMA。咁練嗰陣時咧，佢都係冇錢啊，要靠佢女朋友接濟嗰啲嘢。但係佢好捱得啦，同埋
一路堅持落去咧，跟住就慢慢打到去 UFC。咁之後大家都有聽過佢嘅古仔，都知道喺 UFC 入到去之後平步青雲。佢講嘢嘅風格亦都帶有跟金嘅意象啦，因為佢成日都詆毀對手啊，開新聞發佈會啊，串對手啊，佢嘅肢體語言啊，佢嘅打法啦，都係好攻擊性嘅。咁呢個係我覺得，如果以一個世界級嘅名人嚟講咧，佢係一個好典型嘅跟金咯。咁又真係好跟金喎。咁我哋都講咗好多跟金嘅優點啦，或者佢優點嘅事宜啦。咁跟金有冇咩缺點㗎，Ryan？跟金嘅缺點其實就係、即係有陣時講嘢可能太過對事不對人啊，太快太直接啦，所以有啲人聽到揞耳咯。咁同埋就係咯，即係跟金，我覺得最大嘅缺點就係呢樣嘢咯。你有冇俾跟金嘅人咁樣對待過啊？誒，咁又冇啊。啊，我有一個即係好好嘅朋友，佢跟金日完嘅，不過佢大學教書嘅，雖然講嘢都串串地啊，但係誒都冇乜點樣激嬲人嘅。哦，咁你個同事都幾好喎，即係可能佢自己做大學教授啦，咁我相信做得大學教授啦，應該嗰個人啊，一個人嘅人啊，我哋平時所講官啊、印啊、財啊嗰啲啦，咁印嘅格可能相對比較溫和啦，咁有機會我哋再講一講啦。我自己都有同一啲跟金嘅人相處過嘅，咁話說咧，我以前嘅工作啦，咁頭先大家都聽到以前舊公司有兩位嘅跟金啦，咁其中有一位咧，佢講嘢都幾直接，或者佢未必係好會諗你當下嘅感受，即係其實未必淨係我。咁我見到佢對其他同事咧都係嘅，咁啊有嗰句講嗰句，佢未必會好體會到你當下嘅處境啦。咁所以可能有時佢講嘢咧，佢就只係見到嗰件事，咁佢就會咁樣去講一啲説話，而嗰個説話可能佢唔會去顧及你嘅感受，佢就會講。咁當然啦，同事之間佢亦都唔係玩啲 tricky 嘢嘅，就唔會話可能係話中有話，但係嗰個説話未必係真係好好聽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就諗翻起好耐之前啊，我哋八字班咧有個同學個 ex 咧，佢係跟金嚟嘅。咁話說咧，佢話嗰陣時夏天啦，咁佢同佢 ex 一齊搭 lift，咁大家都知 lift 咧係一個好密閉嘅空間啦。咁可能有陣時夏天有啲人可能比較大汗啦，佢話佢 ex 咧直接喺個 lift 度咧話人哋好臭咯。咁但係我即係例如我自己啦，咁我唔係跟金一員嘅，我係一定唔會講咯，我係一定會忍，因為我覺得，唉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同埋人哋可能有一啲體味，佢未必想噶嘛，即係唔係一個人可以控制得到。咁但係佢男朋友就會直接咁樣講，咁我同佢即係例如我朋友啦，咁佢聽到佢 ex 咁樣講，其實佢都覺得好突兀嘅，因為佢都驚會引來一啲是非之禍啦，或者有人可能驚有其他人你唔知嗰個人咩背景，好驚人會喐手啊，或者係唔知有啲咩嘅拗撬咁樣樣咯。咁我自己就係嗰類，唉，如果只係小事嘅話，咁不如多一事就少一事啦咁樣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嗰個跟金咧，有啲人可能覺得可能有啲人覺得佢好勇敢啦，咁有啲人又可能覺得佢好冇禮貌。咁我覺得因人而異啦。嗯，係啊，係啊，即係其實每一個天光啊，都冇絕對嘅優點缺點啊，係睇你點樣，即係每個人嘅角度唔同啦，睇你點樣睇法，或者可能有啲缺點都係優點嚟啊。放係。喺某啲事上面，可能跟佢講嘢，好直接好串，但係如果你假設如果係一個跟金嘅律師，哇，佢簡直勁到對手都驚埋佢添啊！係啊，殺晒全場啦，所以都好睇其實嗰個根金喺咩位置啦。例如如果係去開創一啲新嘅嘢啦，因為一開始我哋都講，其實根金係非常之適合做一啲開創性嘅工作啦。如果因為
好多時候我哋開創一啲新嘅要同唔同嘅人接觸啦。如果個氣場比較細，或者可能講嘢比較溫和，其實對方亦都未必好理會你啦。即係我相信大家工作耐咗，其實都知道咧，有時都需要比較硬淨啊。一開始咁當然要睇下做咩位啦。如果你話係做 PR 嘅，咁可能根金就要忍一忍啦，未必可以將佢真實嘅性格咧去暴露出嚟啊。嗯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咁你覺得金金有冇啲乜嘢天敵啊？金金嘅天敵，我最近咧就有睇下呢個滴天髓啦。咁咧原文中咧就有講金金喜咩，咁其實希望咧俾大家有一個嘅叫做諗法啦。其實有時你知道嗰個一個日元中意啲乜嘢，同埋佢唔中意啲乜嘢咧，其實之間係好有關聯嘅。咁今日講一講金金喺滴天髓入邊嗰個原文，咁同大家分享下，其實金金係中意啲咩，唔中意咩啦。原文咧就話啦：根金大煞，剛健為最，得水而清，得火而銳，土潤則生，土乾則脆，能刑夾輕，疏於月每。Ryan，你學咗八字咁耐，你知唔知呢句咩意思咧？哦，其實好簡單嘅，其實嗱，大家諗下啦，金金係一把劍，即係好似風雲裏面嘅絕世好劍啦。大家應該都睇過呢套戲啦，即係有翻咁上下年紀。你諗下一把絕世好劍啊，佢喺個地下度出嚟，喺個泥度出嚟噶嘛，所以佢要用壬水，即係一啲好乾淨嘅水嚟到將佢嘅泥啊沖散晒，等佢嗰個光澤度出翻嚟噶嘛。咁好啦，咁劍啊係點樣練咧？係要火啊嘛，但係唔係好大嘅火喎，即係唔係丙火啦，係一啲好細嘅火種啊，或者好細嘅火頭啊，咁啊，即係類似丁火啦，以八字嚟講，咁啊練一練佢，練到佢更加銳，咁所以庚金就最起壬啦，最起丁啦，咁當然啦，最好有埋甲木俾佢劈一劈。係啊，所以根金大煞，剛健為最，就係一開始我哋講根金嘅性格非常之硬淨啦。咁得水而清，就係根金係中意任水去洗乾淨佢啦。得火而銳，呢一度就係講佢中意丁火啊。如果得到丁火咧，去燒一燒咧，就更加靚啦。能刑夾輕啊，即係話佢啊係可以贏咗夾輕，因為呢度有少少深咧，希望大家明啦。如果大家唔明，其實我哋之後都會再講嘅。對於金嚟講啦，甲係佢嘅財啊。如果佢劈到呢個財啊，佢就贏咗呢個財啦。所以佢係攞到呢一個嘅甲興嘅財啊。咁唔知大家明唔明啦？希望大家明啦。如果個意象咧，其實就係一把好勁嘅斧頭去劈木，而攞到呢一個木噶，咁所以就攞到嗰個財啦。咁咧中間咧，其實都有講土潤則生，土乾則除啊。呢度係講根金啦，因為佢嘅印啊，即係生佢嘅嘢，佢嘅媽媽係屬土啊。咁呢度可能以後有機會再詳細補充啦。如果咧嗰個土係帶一點水啦，根金會更加中意啊。如果嗰個土係帶一點火咧，咁個根金咧可能相對咧就冇咁剛強。可能相對佢會比較脆弱，即係話咩咧？就係個根金唔夠硬啊。而去到最後嗰句咧，就疏於月每。Ryan，我相信你好有感受啦。係啊，應該你可以咁樣諗啦。越你以一個意象嚟講，越係爛藤啊，嗰啲草啊，嗰啲，你諗下一把劍掉落一個沼澤或者一啲藤啊嗰啲度，咁佢把劍都俾人綁到實晒啦，完全發揮唔到功用啊！係啊，另外咧，大嘅斧頭咧，其實係割唔到一啲細嘅草嘅，因為唔知大家有冇可能種開植物啊，或者係剪開草咧。其實剪草咧係需要一啲細嘅刀啊。咁呢一度賣個關子啦，細嘅刀咧即係新金啦。所以如果根金咧，佢見到月木啦，其實佢未必真係可以拎到晒嗰個財。所以如果啦，庚金嘅天干見到甲木啦，見到丁火啦，再見埋壬水咧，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好靚嘅天干啦。咁除咗佢驚月木之外，Ryan，你覺得佢仲驚啲咩咧？庚金其中一個天敵就係癸水啦，癸水就係咩坑渠水啊。咁啊，一把靚嘅絕世好劍遇上坑渠水，仲唔即刻生手？哇！咁如果佢流年見到
癸水咁點算啊？哎呀，咁啊，嗱，呢啲高級啲嘅八字咁就睇下有冇嘢克嗰個癸水啦，定係點啦？即係要八字唔可以睇一個字啊嘛，睇埋佢原本其他八個字啊嘛。咁但又係。係如果齋以意象嚟講啊，咁金金如癸水真係瀨嘢啊！再鋒利嘅刀都有生手嘅一日。好啱啊！呢一句簡直係綜合咗呢一個意象嘅重點啊！所以如果各位跟金啦，佢去到癸水嗰一年啦，咁當然都要睇翻原本嘅八字啦。不過可以特別留意下啦。係啊，咁有陣時又唔一定嘅，即係正所謂真係八字，即係八個字啊。咁如果癸水，大家都聽眾啊，如果跟金日元流年遇癸水都唔使咁驚嘅啊，可以揾我哋啊，DM 我哋啦，我哋幫你睇睇都得。除咗癸水之外啦，今年嘅庚金啦，相信係遇到人生最大嘅火啦，因為丙午年其實60年一次。如果係年輕嘅庚金啦，相信今年對於你哋嚟講咧係一個挑戰嚟嘅，因為頭先都有所講啦，庚金嘅日元咧係中意細火嘅，咁可能下年丁火會比較啱你哋啊。咁當然都要睇翻成個八字啦，但係丙火對於庚金嚟講咧係一個太強烈嘅火啊，好大機會咧會令到你覺得你自己個自信相對少咗，咁但係因為丙午年對於庚金嚟講係煞嚟噶嘛，咁即係話係一個帶住名望明星嘅一年，所以咧佢好同唔好都會存在，所以各位嘅庚金今年要留意啦。如果有啲乜嘢問題咧，都可以揾我哋嘅。嗯，係啊，係啊，咁我哋今集講到呢度啦，咁啊，多謝各位呢個聽眾收聽啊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好啦，咁今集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